今條片將會帶大家去睇呢個世界3大瀑布伊瓜蘇瀑布。我哋會由2個國家去欣賞成個瀑布群，先會喺阿根廷去睇呢個魔鬼的咽喉，可以感受同欣賞到成個瀑布衝落去嘅震撼。第2日我哋會喺巴西伊瓜蘇國家公園用另一個角度去欣賞瀑布，近距離聽下澎湃嘅瀑布聲。仲有最刺激最好玩就係坐喺橡皮艇直接駛入瀑布入面，感受呢個濕身嘅感覺。大家見到呢啲片段應該都感受到個瀑布衝落嚟嘅感覺係有幾大，大家記住繼續睇落去啦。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條片咧將會帶大家睇呢一個世界3大瀑布啦，就係呢個伊瓜蘇瀑布。咁咧，我哋今次睇呢個伊瓜蘇瀑布咧，就會由2個國家睇，因為呢個3大瀑布咧係跨越咗3個國家啦，分別就係巴西啦、阿根廷啦同埋巴拉圭。咁我哋咧就會從2個國家2個角度去睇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咧，其實係3大瀑布入面最大面積、最闊，有成2.7公里闊嘅一個瀑布啦，而且佢流量亦都係最大嘅。咁其次就係南非嗰個瀑布同埋加拿大嗰個瀑布，我哋就準備由呢一個阿根廷嘅國家公園咧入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咁轉頭咧就會坐呢一個小火車咧就入去呢個叫做魔鬼的咽喉啦。今次由阿根廷睇呢個伊瓜蘇瀑布咧，其實佢嘅佔地面積係比較大嘅，即係大過巴西好多啦，好似都有差唔多80% 啦，巴西係佔少部分啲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喺嗰條觀光嘅橋咧，會由一個高空去望落去成個伊瓜蘇瀑布，成個瀑布群。我哋聽日咧喺巴西咧就會搭呢個橡皮艇駛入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入邊，全濕身同埋係一個低嘅視角去睇嘅。咁如果大家繼續想睇我成個伊瓜蘇瀑布嘅體驗咧，就記住睇落去啦。轉頭搭呢小火車咧，就會沿住啡色呢條線去到呢一個觀景嘅位置咧，咁就係可以睇到我哋阿根廷邊嘅伊瓜蘇瀑布啦。係有好多唔同嘅路線啦，有好多唔同嘅長度、唔同嘅位置去睇咧。呢度就有好多唔同嘅火車站啦。咁我哋咧就要入去買飛。其實我哋入到嚟呢個阿根廷嘅伊瓜蘇國家公園咧，入邊係真係有動物睇啦。就例如前面咧有個豹嘅公園。前面咧呢一個就係一陣間搭呢個小火車去呢個咽喉瀑布嘅一個路軌。我哋而家咧就係呢一個行咗好遠嘅車站啦，因為遠啲嘅車站咧會少啲人啦，門口嗰啲實在太多人搭啦，同埋我哋而家咧等緊呢一個候補嘅車飛搭啦，因為咧附近係非常之多人嘅。終於等到呢個候補可以提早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啦。之後基本上啱啱一開，大家見到就係好似搶位咁，因為咧未必可以一齊坐。喺第1站開過嚟，我哋呢度已經第2、第3站，我哋咧就大約要坐20分鐘呢個火車咧就可以去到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嗰邊嘅。但係咧我哋就要再行多2公里咧，先會到真係嗰個觀景橋嗰度。而家我哋就行緊去咧阿根廷國家公園入邊呢一個魔鬼的咽喉瀑布呢一個位置啦。我之前咧都特登有睇定啲片啦，就見到咧個瀑布係超大超闊，同埋啲水聲啊係勁澎湃，個畫面係非常之壯觀。大家見到咧後邊呢一個河流嘅位咧，就係全部啲水咧都係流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嗰度嘅。我想講我哋咧而家行緊呢條橋嘅時間係10點9啦，其實我哋要搭翻嗰班火車係12點咯，之後仲要預行翻呢2公里嘅路啦，所以我哋其實時間都唔係話好充裕，因為全部人咧搭呢個小火車咧，佢 around 嘅時間都係俾你留喺度2個鐘，所以咧就唔可以 miss 咗班火車。而我哋係行得極之急啦，因為條路都非常之遠。終於嚟到呢個伊瓜蘇瀑布呢個觀景橋咯，我想講大家睇下嗰邊。係極之震撼啦，個聲音啦，同埋佢個水流係勁急。非常之多人喺呢一個觀景台啊，大家都要排隊或者盡量逼去前面先可以企到第1排。俾大家聽下個聲音。
瀑布嘅觀景台嗰度啦。咁大家見唔見到後邊係超級大嘅一個瀑布啦？因為佢係好闊啦，同埋橫跨3個國家啦。再加上咧，佢啲水氣係 keep 住整到我哋塊面係濕晒啦，因為係非常之大啊個瀑布。我哋可以影多啲 footage 俾大家睇下咧，呢個瀑布究竟係有幾大、幾澎湃、幾壯觀。我而家個頭係有少濕啦，但係咧佢未去到好濕嘅，因為我哋聽日坐個橡皮艇係會全身濕晒啦。咁而家係還好嘅狀態。哇！我想講呢個真係人生必嚟嘅瀑布之一，就係呢個伊瓜蘇瀑布。想講而家非常之大水啊，濕晒咯！而家個人已經一下大風，啲水嗰啲瀑布嘅水全部吹晒落嚟，我背脊嗰度濕晒咯，勁誇張！真係嚟到瀑布面前，見到眼前呢個景象，聽到呢啲聲音，先感受到大自然有幾咁強大嘅力量。大家可以留意下前面呢一個位置，就係巴西伊瓜蘇國家公園嘅位置嚟㗎啦。原來呢個位置已經會見到2個國家。而家我哋咧就企咗喺另一個角度啦，呢度咧就係啱啱有個瀑布嘅斜位咧，就沖啲水落去，然後後邊咧大家見到蒙查查咧，就係全部都係嗰啲水氣。我哋終於睇完呢個伊瓜蘇瀑布啦！我想講真係非常之壯觀，非常之大啦。因為其實我哋睇呢度咧，只係呢一個阿根廷嘅呢一段啦。其實我哋聽日咧去嗰個巴西嗰一段咧，係由一個低處嘅角度去望上去呢個成個伊瓜蘇瀑布。咁而家咧，我哋下晝咧就會去呢個伊太普大壩，都係位於阿根廷呢度嘅。好得意啊！喺呢個國家公園入邊見到隻。成個森林入邊咧有好多呢一隻動物啊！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站咧，就係去睇呢個伊太普水壩。轉頭咧就一定要搭佢哋專屬嘅嗰種露天嘅巴士咧。咁就入去搭呢個 tour 啦，咁就可以參觀到成個發電嘅水壩。咁呢一個水壩咧，其實係全球第2大嘅水力發電廠嚟嘅，最大咧就係中國嗰個啦。咁我哋而家就準備上巴士，嚟到嘅第一站咧，就由呢一個角度咧去欣賞我後邊呢一個水壩。咁呢一個水壩咧，呢個水力發電廠咧就係全球第2大嘅發電廠嚟嘅。咁咧搭車嚟呢個水壩咧，就係經過咗佢哋而家成個園區啦，建設咧係非常之好啦，因為咧佢全部都好似做咗一個綠化嘅一個環境啦，種咗好多唔同嘅樹啦，好似去咗一個公園啦，同埋一個保護區咁樣咯。同埋我哋中途竟然見到有啲水豚軍啦，我冇諗過嚟到呢度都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咧就喺個大壩上邊啦，已經呢度咧就係儲水嗰個地方啦。而家嚟到第2站觀景台嘅位置咧，就係後邊呢個水壩啦。咁就我哋啱啱搭車咧，就已經兜咗上去水壩呢一個位一個圈啦。啱啱我哋喺呢一個公園入邊咧食完個 lunch 咧，就準備搭15分鐘車咧，就會由呢一個阿根廷經呢個陸路邊境去呢一個巴西啦。咁聽日咧，我哋就會直接去巴西嗰度坐呢一個橡皮艇去睇呢個伊瓜蘇瀑布。就啱啱攞咗呢張飛啦，導遊俾我哋就係入去呢個巴西伊瓜蘇嘅飛。咁我哋咧而家轉頭咧就準備展開我哋為時2個鐘嘅呢一個探險之旅啊！因為咧我哋一係會轉一架佢哋專屬嘅巴士，然之後再搭呢一個吉普車去到呢一個森林嘅底部，再搭呢個橡皮艇半個鐘左右咧去體驗駛入去呢個瀑布濕身嘅感覺。咁我而家都非常之期待。呢個咧就我唔要嘅衫啦，我哋仲帶咗啲防水袋、防水套、雨褸啦，希望我就唔會整濕我個頭啦。同埋我已經帶咗拖鞋嚟啦，咁所以咧應該就 OK 嘅。一陣就大家就睇下我哋 before and after 有幾濕啦。呢一個咧就係準備換去嘅接駁巴士嘅入口啦。喺呢個中轉站咧就落咗車咧，就準備轉一個吉普車上去上橡皮艇。啱啱坐嗰架車咧，其實咧就唔可以開咁快啦，雖然行4公里。因為呢個伊瓜蘇公園入邊咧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動物，例如美洲豹啦、馬騮啊、大嘴鳥啦、鹿啊等等嘅動物啦，咁所以咧為咗保護呢啲動物咧都唔可以開咁快啦架車。我哋咧就準備坐呢一種車咧就可以裝到差唔多20個人左右啦。
咁就可以入去呢一個馬古高森入邊。其實大家見到呢個環境，其實都係一個森林入邊嚟㗎啦。啱啱我哋入咗呢個馬古高森林咧，佢就介紹咗呢度嘅 palm tree 啦，係非常之珍貴，亦都係非常之特別嘅一個品種啦。因為咧佢係需要啲大嘴鳥啊、馬騮啊等等嘅動物咧排泄完喺呢棵樹上面咧，先會種出嗰種果，或者係先會健康地生長到。咁所以咧呢一個 palm tree 喺呢一度咧係非常之珍貴啦。有啲聲喎呢個。真正換咗呢一架吉普車咧，就準備行入去坐橡皮艇。咧就準備要開始換衫啊，因為我哋咧原來搭完個吉普車咧，就仲要搭架纜車落去，而我哋嗰啲行裝咧就要俾個導遊喺呢一個站去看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要着雨衣，就準備搭完纜車落去就係濕身。我帶咗一個防水袋，咁咧擺部手機入去，就希望佢唔會壞啦個手機。一陣間咧，大家就可以睇到我成個玩完呢一個瀑布嘅 before after。我都唔知我最尾個人會有幾濕啦，我會盡量去遮住我啲頭髮同埋個樣，因為我化咗妝啦，希望佢唔會甩咗溶妝。一陣啲頭髮肯定會濕晒啦，因為咧我又唔想擺啲頭髮去，我都唔想紮辮啦。雖然我都帶定咗個橡筋，一請準備就緒。一陣戴完頂帽咧，而家呢個就係我嘅 before， 大家可以見到非常之乾爽啦，仲係 keep 到個好好嘅樣。一陣間玩完應該咧，大家就會見到落湯雞咁樣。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由呢一度啦，搭嗰個橡皮艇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啦，呢個方向。一陣間我就唔會用呢個 Osmo Pocket 拍片㗎啦，就會轉用手機。而家咧就已經用咗呢一個 iPhone 拍攝啦，咁所以個鏡頭咧就會有啲大啦，同埋可能個畫質就差啲，大家就將就下，因為咧一陣咧就會放入呢個防水袋入邊。大家應該見到啦，下邊咧就係我哋準備坐嘅嗰個橡皮艇。今日嘅天氣都幾凍，同埋個河流咧速度咧都比較快。啱啱咧就坐咗喺呢個船上面啦，我哋咧就坐咗第一行啦，因為啱啱有3個位啦。咁一陣咧就準備開船入去呢一個伊瓜蘇瀑布，非常之期待啊！因為我哋冇係完全遮蓋唔到個風同埋啲水咯，而家我仲未放個電話落防水袋啊，我哋應該要差唔多放。而家我哋咧就全速前進緊去呢一個瀑布啦，已經見到啲霧水。超大咯！後邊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瀑布群啦，但我想講一個樣係極之狼狽，雖然你去到呢個瀑布邊啦，但係個頭已經非常之亂啦。終於嚟到最好玩、最刺激嘅環節啦！但係嚟到呢度，我已經知道我將會全身濕晒。哇！我想講啱啱沖完濕晒咯，個人而家突然之間仲要只係1次啦，呢個非常之誇張，唔知而家有冇用咗。而家準備再一次濕身啦，洗入去個瀑布度。哇！我想講即係底褲都濕埋，真係濕埋。我想講我而家全身濕晒咯，着雨褸其實
其實都唔算好有用，同埋天氣有啲凍啦。我已經唔知我而家變成一個點樣嘅樣咧。而家已經回程啦，因為我哋都浸咗，都幾凍咯，成盆水淋落嚟。我想講而家係落緊大雨啊，好似被針吉咁，因為我哋個橡皮艇真係開得好快啦，同埋啱啱個船家咧好搞笑咯，咁啱有個浪咧，佢特登鏟入去之後，成盆水淋咗我塊面度。因為我哋今次坐呢個橡皮艇唔好病，因為大家睇翻我上一條片咧，我係已經病咗㗎啦。但係坐完呢個瀑布，大家見唔見到我個頭係濕晒咯，因為佢啱啱係成紮水係淋咗落我哋度啦，之後係完全濕晒，係真係入邊所有嘅衫都已經濕晒咯，好誇張，但係好好玩咯，如果去玩耐啲就好咯。玩完橡皮艇之後呢，我哋就行入去國家公園入邊去睇呢個瀑布群啦。點知我哋遇上最差嘅天氣，仲要我哋已經係換翻晒乾嘅衫，點知全身又再濕過。而家係極之狼狽咯，喺大雨度，仲大雨過啱啱我哋坐完橡皮艇嗰個感覺，而家直頭雷暴咯，因為有行雷閃電啦，唔知晏晝會唔會封咗唔俾人行咯，全濕全濕。大家見到前面呢個位呢，就係最接近瀑布嘅觀景橋，但係而家係大霧到乜都睇唔到咯。只係相隔一日呢個天氣就已經非常之差，同埋我見到呢，人哋喺呢度呢係會見到彩虹㗎，不過我哋今次咁大雨就真係睇唔到啦。嗰啲瀑布嘅風好大好大，哇！一個唔留神，個手機就可能會跌落個瀑布入邊啦。企咗喺呢個巴西依家從國家公園最篤嘅呢一個位去睇呢個瀑布，超級麻麻啊！因為當日咧係落得太大雨嘅關係，所以當日嘅瀑布流量係比起平日係更加之多。我哋一行入去咧，呢個位咧係再近呢個瀑布。雖然大家見到我着住雨褸啦，但係其實不論係我對鞋啦、我個身啦同埋我個頭髮都已經係濕晒。我仲好記得當日係搭下晝6點機咧，係飛去巴西嘅里約熱內盧。唔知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又會唔會想嚟南美洲呢個伊瓜蘇瀑布去欣賞下大自然嘅威力呢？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條片呢就會帶大家去巴西嘅里約熱內盧，大家千祈又唔好錯過下條影片啊！